咁啊，風平浪靜，我哋就喺度釣緊魚。呢隻咧就係我哋做嘅船，好大隻船，得3個人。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呢一邊咧就釣咗大概係30分鐘魚，不過咧就全部咧都係釣到啲魚毛。我哋睇下啲魚獲先，魚獲喺度，係咪好多魚毛咧？呢條最大嘅，不過唔係我釣嘅，其中有一條咧花紋好靚嘅，我釣嘅。翻出嚟，睇下呢邊，就係我哋今日用嘅魚餌。釣魚人士1，釣魚人士2。就呢個石咧，頭先釣嗰個石咧抌落去啊，仲想影下佢俾佢睇添。啱啱就捉到隻魷魚，大唔大隻啊？係咪好大隻咧？不過唔係我哋釣嘅，係佢釣嘅。嚟抌落去，抌落去。歐！佢肥晒墨啊！哎呀，又肥墨啊佢！哇！最大就係魷魚啦，佢個肚咁脹卜卜嘅。係㗎，有水嚟㗎嘛。好脹我肚。放佢落海養住佢啊！係啊，唔係佢瓜㗎，瓜大條嗰個魷魚，點解咁脹咧？好似好靚喎！好靚喎！呢啲係叫魷魚係嘛？呢啲魷魚咯。哎呀，又肥得佢！哦，佢隻出嚟嗰劈咩嚟㗎？飯嚟㗎嘛！三蘇，三蘇喺邊度？三蘇仲未死啊！好大個墨魚啊！佢噴乜嘢啊？佢啡一聲，佢應該冇墨㗎嘞噃，點解嚟啫？